第10條，哥哥啦，306蚊買4粒朱古力，問你每粒幾元幾個？好啦，嗱呢個題目咧係非常之咁緊要嘅喎，OK 係到4年班都會考落去。佢話乜嘢呢？306蚊，你買4粒朱古力，問你1粒幾錢？咁咪好明顯做除法咯。咁咪將306蚊除以4咯，有啲咩咁特別啊？4、7、28，跟住餘2、26，4、6、24，跟住餘2，個答案又咪叫76餘2啊？點解啊？圓角除法唔可以有餘數噶。咩啊？邊度有圓角除法？我得個圓啫嘛，都冇角。我嘅數字解先啦。跟住咧，你喺上面補0啦。係喎，個答案叫做76元5角。阿姐啊，頭先都冇講過話咩圓同角，306元冇角喎。咁我點知呢條叫做圓角嘅除法啊？我哋從來都唔係去到睇緊呢個數字嘅。個重點係老師會俾 tips 俾你嘅，喺邊度呢？喺呢度。人哋問你個單位唔係問你幾多元一粒啊，係問你幾元幾角一粒。而你一見到問你幾元幾角嘅時候，即刻同我去畫翻個十字架，寫翻低圓同埋角落去，提翻醒自己呢條係關圓角事。我哋唔可以話我後面乜都唔寫，當個餘數係角，是不可以噶。咁佢冇角點算啊？冇角你咪自動幫我加個0落去咯，得唔得？